琴日咧我就去咗上環，就食咗個星洲炒米啦。咁我就唔係咁滿意啦，因為係一個冇料嘅有鑊氣炒米，即係佢又唔係做得差，佢真係有鑊氣嘅，熱辣辣嘅，但係你冇料到啊嘛。咁啊條氣咧就真係唔係好順。咁啊，所以今日咧就決定想去翻上次我食過嗰間120冰室，咁啊整個下午茶。因為而家咧都4點未夠，咁啊我食完呢餐我當晚餐㗎啦。今晚睇下晏啲可能就去食多少少嘢，咁樣就 OK 㗎啦。咁啊想嗌下佢個星洲炒米，因為嗰個師傅我對佢有啲信心，所以我想咧食翻一個真正嘅星洲炒米，究竟應該係點？嗱，我印象中我冇食過啊，會唔會都係甩頭甩計，冇呢樣冇嗰樣嘅咧？唔知道，咁咪當試一試啦。咁之前咧我都有網友 Amy 啊，都有落過嚟西環就試過120冰室嘅下午茶，好似話整體嗰啲炒粉麵都 OK 嘅。咁啊，沿住呢一個德輔路西呢度一路行啦，咁對面石塘咀嘅電車總站，咁就喺前邊就係㗎啦。街口呢間呢，以前係叫百味鮮，我都食過一次啊，食晏晝。咁而家就轉咗手啦。咁咧都幾貴下嘅，即係唔係啲平嘢嚟。咁啊，呢度都手送面㗎啦。電車站對住120冰室，循例望一望佢今日嘅 lunch 係咩先。飲食又好，活動又多，仲有專業人員全天候照顧。灣區安老樂活其他物品同埋全單9折。係要個下午茶嘅星洲炒米，咁熱檸水。完商多期深切片之後，之前話佢呢度咧午餐嘅定價咧就52蚊起咧，就叫做都算抵食嘅。下午茶定價其實同午餐唔係爭好遠嘅，48蚊。咁啊，當然即係嗰啲炒粉麵就係48蚊啦。咁午餐就得一款炒粉麵啦。咁下午茶就有好幾款揀啦。咁啊，又即管睇下嗰個碟頭咧，會唔會爭好遠？啱啱坐正咗個電視機下低，所以個背景聲可能會大少少。咁啊，今日咧就嗌咗個星米，唔飲咁多凍嘢啦。咁啊，整咗杯熱檸水，簡簡單單。檸檬都係2片左右喺度噃。就係下午茶份量嘅星洲炒米，哇！睇到啲配料已經知道唔係流嘢。雖然睇落份量係細碟少少，價錢48蚊，亦都唔算平，但係有鑊氣嘅，熱辣辣啲煙，加杯熱檸水，48蚊。作為一個下午茶嘅份量呢，咁佢都恰如其分嘅啦。嗱，最重要一樣嘢，呢個係我嘅認知啊嘛，星米應該要有嘅嘢啊嘛，蝦仁啊嘛，我喺度睇到有4隻啦，可能唔止添，唔止啦，肯定唔止，已經呢度見到有啲芝麻滲落去，有啲葱段，有啲韭黃，係嘛？咁啊火腿絲，頭先見到有蛋絲，呢啲先係星米啊嘛，你唔會淨係得火腿絲同埋呢一個紅腸絲啊嘛，夾一啲米粉睇睇，哇！啲鑊氣供出嚟，呢啲咪鑊氣咯。如果你話48蚊，
下午茶，咁啊有晒啲料。咁我嗰日食嗰個44蚊，唔好計杯嘢飲。咁你都係爭嗰幾蚊嘅料啫。咁你不如你賣46蚊，你放翻啲材料落去，咁你係咪喺翻度啊？咁所以你話啲蝦仁仔呢啲係咪真係好貴嘅材料？我覺得唔係咯。蛋絲係咪啲好貴嘅材料？我覺得唔係咯，係嘛？所以我嗰次嗰間，我覺得失望就係呢個原因。啱啱食咗住米粉，佢唔會好辣，輕輕少少色水嘅啫，即係唔會話有啲好辣嘅感覺喺度嘅。米粉咧，呢隻米粉咧都係比較係爽口嗰啲米粉嚟嘅。暫時食咗少少又唔會話好乾啊咁樣，我覺得恰到好處嘅。其實呢啲蝦仁仔都係比較淡口嘅，可能都係輕輕處理個烚熟佢就算嗰啲嚟嘅。咁所以基本上都唔係話要你做好多嘅功夫。咁點解都唔做咧？咁啊係嘛？即係呢樣嘢我係覺得失望。即係原來搞咁耐，原來你話俾我聽，原來我琴日食嗰間藥佢唔記得咗落。咁啊，我又有啲即係覺得搞笑。我覺得應該唔係，應該佢本身都係咁。因為其實唔係淨係琴日嗰間㗎啦，即係之前都食過好多間嘅星米咧，係冇料。呢碟星米我就真係非常滿意，調味唔會好鹹，基本嘅鹹味有，亦都唔會好辣。我琴日講嘅嗰啲所有嘅配料，蛋絲、叉燒絲、火腿絲、韭黃、葱段，全部齊晒，蝦仁齊晒。食個星米其實就咁簡單嘅，可能大家會話我一個普通嘅星米不嬲基本嘢，你有啲係連基本都做得唔好嘅，好多都。咁佢雖然呢度下午茶48蚊唔算好平，但係佢俾翻呢個質素你，熱辣辣有鑊氣，我覺得都係抵玩嘅。食完非常滿意嘅星洲炒米，始終都係會有少少油膩啊。可以飲翻杯熱檸水就啱晒。120冰室咧，其實我自己咧就食過幾次，都好欣賞佢嘅炒粉麵。一個值錢嘅炒鑊師傅，就係佢啲嘢係可以賣貴啲嘅。咁喺呢度炒粉麵下午茶，雖然係比紅區一啲嘅茶餐廳係貴少少，但係我覺得咧佢絕對係值呢個價錢嘅。咁啊，如果係食正價嘅話咧，咁佢就60蚊都唔係話好貴啊。但係不過咧就唔跟嘢飲。咁今次其實都冇乜特別嘢講㗎啦，因為冇幾耐前先食完啦。咁最主要都係想翻 check 翻嗰個星洲炒米，究竟即係一個真正嘅星米應該要有啲咩嘢呢？咁啊，今次120冰室呢度都冇令到我失望啦。咁啊，要有蝦，有叉燒絲有叉燒絲，火腿絲有火腿絲，蛋絲都有好多。咁以下午茶份量，我覺得算係正常，都唔算好少㗎啦。咁整體嚟講個調味又 OK 啊，我覺得咧係好欣賞。今次我都幾滿足，咁所以都唔需要再講太多。有興趣嘅朋友就落嚟呢度試下啦。咁今次嘅分享就嚟到呢一度啦。中意呢條影片嘅都要俾個 like， 訂閱我嘅 YouTube Channel 海南雞王，可以嘅話加入成為我嘅頻道會員或者課金支持。多謝大家，我哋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